大家好，欢迎收睇新闻速递，我是李慧仪，咁同大家跟进一下港股最新的情况噶。见到恒指咧最新都仲系要跌紧373点咧，最新报18069点嘅。国企指数最新报6162点咧，跌103点。大市成交暂时670亿嘅，咁啊同大家睇睇啲焦点板块同埋股份嘅最新情况先。首先睇啲地产股啊，都系依然挨沽噶吓。见到金管局总裁余伟文表示，本地银行大有机会调高全贷嘅利率。匯豐咧喺晏晝嘅時候咧就話已經宣布調高最優惠利率咧0.125厘嘅，咁啊匯豐仲表示啦，呢個今次嘅加息咧就標誌住本港加息周期嘅開始啊，見到啲本地地產股都要跌啦，即係16號、12號同埋17號都要跌，暫時跌得最多嘅係17號新世界發展啦，暫時跌挨近3%嘅，至於恆地就跌緊1.6%啦，咁啊新地跌緊1%左右嘅，咁啊另外睇埋。埋啲汽車股啊，同樣今日都要挨沽噶。咁啊，見到小鵬汽車有啲消息出咗嚟，就話咧，公布翻星期三推出嘅新款電動車 G9 SUV 咧，將會成為集團最暢銷型號嘅電動車，並且目標咧明年會月交付咧係10,000部嘅。但係呢個利好消息咧都幫唔到個股價啊！見到只小鵬今日咧依然要挨沽，暫時咧股價係跌緊13%，今朝早咧其實已經係低開9.9%噶啦。至於理想汽車同埋蔚來咧，同樣都要跌嘅。理想汽車暫時跌緊5%左右，蔚來都要跌超過8%啊！比亞迪同樣都係要挨沽啦嘛，比亞迪。就喺互動平台表示，公司在手嗰個訂單咧係充足嘅，並且新能源汽車運營足跡遍及全球6大洲70多個國家同埋地區，超過400個城市啊！見到比亞迪咧個跌幅其實係縮窄咗嘅，咁啊暫時咧係跌緊2%，現價報212.8，今日咧低見過206.8嘅，咁啊睇埋啲豪賭股。見到豪賭股個勢都係比較差少少啦，咁啊，只880豪博咁啊就公布咗啦，計劃咧公股集資30億元嘅，咁啊4-1公股咧獲超額認購1.7倍，超過6%現有股東係冇跟工噶，咁啊公股嘅股份咧聽日開始就會買賣噶啦。見到880咧係跌超過10%嘅，至於只銀娛咧暫時跌挨近3%啦，只金沙同樣都要跌咧，暫時跌3%左右嘅。咁啊另外睇埋只。攜程集團出了份業績嘅，攜程第二季度扭虧為盈，淨利潤咧係6,900萬元人民幣，舊年同期為淨虧損係6.47億元人民幣，亦都比上季度淨虧損為9.89億元咧係改善咗嘅。但係見到攜程咧今日係低開超過50%啦，咁啊現時咧就跌多咗，暫時跌挨近6%嘅，現價係報194蚊。另外睇埋另外一隻嘅焦點股份就係快狗打車，見到呢一隻咧就係港交所權益披露顯示，阿里巴巴旗下嘅菜鳥係上個星期四咧喺場內以均價大概6.36左右減持咗23.24萬股快狗打車，套現147.74萬元嘅減持之後，阿里咧喺快狗打車嘅持股量由14.03% 咧降到去13.99%。快狗打車股價今朝早咧已經係急跌噶啦，咁啊現時都跌挨近9%，現價報5.11嘅。至於阿里巴巴同樣受壓，現時係跌咧3.5%，現價係報80.25嘅。咁啊今日咧曾經穿過80蚊啦，低見過79.7嘅。最後睇埋另外一隻移動股份中國稀土啊，見到美媒引述白宮報導，美國總統拜登決定唔限制從中國啊、日本同埋歐盟進口呢個稀土磁鐵。滬深稀土股都係逆市向好，今日就中國稀土同樣都要繼續彈咁啊！琴日已經係喺低位彈高咧15%噶啦，今朝早又再逆市炒高，暫時升到5.5%啊，現價報4.8嘅。咁今日節上差唔多啦，轉頭翻嚟再其他直播環節，轉頭見啦～